咁多個表演嘉賓，你係最特別嘅一個。我最特別，係啊，我點特別法咧？因為你同我拍過咗幾十年啊嘛，拍過幾年。咁今晚小方面同大家講個相聲好唔好？應該。我哋講嘅叫做粵語相聲，粵語相聲，即係廣州話、廣州方言嘅相聲。廣州方，一睇廣州方言，真係佢好有特色。好風趣啊，好風趣，好豐富。對。咁你可唔可以隨便舉啲例嚟睇下得唔得？舉例，得嗱，你唔好講咩嘢，即係講各種各樣顏色啫。顏色點樣？都有個形容詞同埋助語詞。每一種顏色都有形容詞同助語詞。好，我問你，問咩啊？比如紅色，你點樣形容？紅色係紅當當，紅色係紅當當。咁黃色咧？黃琴琴。青咧？青 B B。我青唔 B B， 我青琴琴得唔得？唔得。點解？因為廣州方言冇人叫青琴琴嘅。琴琴青係有。即係黃色琴琴，青就 B B。青係要 B B 梗嘅，咁白咧？白雪雪，金滑滑，黑掹掹，我烏卒卒做咩？係，好有意思喎，好有意思啦！唔單止各種各樣顏色嘅話俾你聽，甚至乎連高矮肥瘦等等，點樣，亦都有佢嘅形容詞同埋助語詞。連高矮肥瘦，呢啲我懂咩？呢啲我懂，呢你懂啊？係啊，真係懂啊！嗱咁咧，既然你話懂啊，即管我講一句出嚟，係睇下你林立同我對上一句啦。你講句同你對一句啊！好似對咁樣，可以嚟吧？真咁牙刷啊！有料使乜講啫？好，跟住我高棟棟，我矮棟棟，哇！對唔使諗啊，一二三。哎呀，佢真係睇唔出，原來黃子英咁有料嘅。做咩唔啱啊？高對矮係啱啊！但係廣州方言冇人叫矮棟棟嘅，叫咩啊？矮啲得，我叫矮啲得。對啦，高啊棟棟，冇錯，矮又要啲得。咁啊啱啦。得啦，明白啦，出嚟喎。明啊嘛，嚟喎，出嚟好。我高棟棟，咁我就矮啲得。我肥騰騰咧，我瘦猛猛，我滑捋捋，我鞋剎剎，我亂蚊蚊啊，我老瘧瘧啊，我鹹桑桑咧，我淡茂茂，我甜爺爺，我酸墩墩，我圓揼哚，我扁踢踢，我輕聲聲，我重滴滴，我密麻麻，我疏楞框，我薄應應咧，我厚揼揼。我闊嚟皮，我揸夾夾啊！我拋啤啤，我實刮刮，我緊擘擘，我鬆匹匹，我生勾勾咧，我死咕咕。哎，好嘢好嘢，你先死咕咕。係咁對啱啦，冇錯啦。嚟喎，嚟喎，嚟過啊！好，我香噴噴啊！我臭北。出嚟，出嚟，出嚟。出嚟嚇！我尖不甩，我刮裂。呢條揾老陳都衰得冚唪唥走晒過嚟我嗰邊。係咁對啱啦，冇錯嘅。唔准噏嘅，調轉嚟唔准噏，我要噏你，調翻轉。要黃仔英咁縮骨嘅。你嘅縮骨揾笨俾佢衰過我，又臭崩崩又死咕咕，又扁踢踢老嘅嘅，扎夾夾夾夾。我噏先，你跟我嚟啦，咁唔知啊？調轉，要調翻轉嚟。係，即係唔准噏我嘅。對，係要噏你。啊！好，跟住你頭耷耷，你人頭一改噏你，變咗我頭耷耷係嘛？得，我會得，嚟個，我會嚟嘛？好，你頭耷耷，你眼濕濕，你使驚你咩你？你眼濕濕啊？係，咁啊爛眼。你都係爛眼就射呢眼啦，反正我頭耷，你係眼濕，大家都咁衰，你估有你着數啊？你估？你手多多，你口窒窒，你牙斬斬，你嘴藐藐，你亂糟糟，你懵盛盛，你震震共，你噏噏共，你喐喐下，你死死下，仲衰過我。喂，我死死下，梗係啦，好嘢喎，真係一改噏你就贏。呢家算贏㗎啦。咁贏問到大家咁就唔贏，贏到咁就唔贏。我唔係嚇你，黃俊英。嚇咩啊？哎呀，我唔使你出聲㗎啦。唔出聲點啊？即係你面部做個表情，即係眼做個眼神啫。啊！我完全用廣州方言形容出嚟。咁犀利啊！咧犀利呢度啦。做個眼神，你用廣州方言形容出嚟。好啊！好，你睇呢個咩嚟？睇咩啫？呢個呢個咩啊？唉，呢叫眼碌碌。呢個呢？眼眨眨。呢個呢？眼定定。呢個呢？眼光光。呢個眼睩睩。呢個眼掘掘。呢個你玩完啦。你玩完。你咁就玩完。你玩完。你事實係玩完啦。你玩完冇個眼字。邊個話你冇眼？眼咩啊？眼坦坦咪玩完啦。好嘢，好嘢嚟啊！
仲有啊咩啊？嗱，我哋廣東人最歡食雞㗎。一味雞有好多種食法。嗱，講咩啊？今晚我同你用雞嚟做題材。係。每日嗰句廣州方言得唔得？用雞做內容講句廣州方言。啊可以，嚟吧。好，跟住啊，我走雞。咩啊？走雞啊！廣州方言走雞。對啦，咁我就撈雞。我豈有此理咁精啊你？咩啊？乜我走雞你撈雞㗎？我哋走咗雞，我捉咗我就唔撈雞啊！我使同你客氣啊！多謝都冇聲，我就撈雞。我鬧雞，我謝雞。再嚟個，再嚟個。我小學雞，我初中雞，我高中雞，我大學雞。我起唔起翻個大學雞先？你去邊度揾個高中雞先？啊，又係喎！所以我哋細路仔讀書，一上到高中咪叫高中雞。咁啊，人哋小學雞、初中雞啫嘛，你高中雞啦，我大學雞唔得。我白切雞，我白切雞嚟咪？菜名得啊？菜名都可以。白切雞係我哋廣東嘅名菜，好有廣州特色，所以我就白切雞。哦，白切雞都得。咁我就豉油雞，我薑葱雞，我鹽焗雞，我太爺雞，我亞麻雞。又嚟啦！你咩啊？你太爺雞，我亞麻雞，阿爺對阿嫲啊！你咁樣對話嘅咩？係咯。我太爺雞種菜名嚟噶，菜名夠啦。製作方法用煙燻嘅，各個大酒家經常都賣。即係冇亞麻雞，你揾都揾唔到。我亞麻雞我就芝麻雞，冇啊。我葡國雞，我中國雞。乜你葡國我中國係咩啫？你咁對嘅咩？係啦。哎呀，你葡國雞又係菜名，又係菜名。夠啦，西菜，各個西餐館經常有。製作方法零舍唔同，相當好食。你都話好食啊？好食我就本地雞，本地雞就中國雞，中國雞本地雞。大家買雞咪本地雞食，本地雞。我炸子雞，我咖喱雞，我啫啫雞，我自摸雞。你有錢你咁對白嘅你？我正嘅自摸雞。你冇理由，反正有雞就算。有雞大貓啊！有雞就得啦，有雞得啦，係嘛？有雞得。咁我大眾雞，我生蟲雞，你嘅生蟲雞。我糯米雞，我墮落雞，你又墮落雞。我濕水雞，我發瘟雞。